大家好，我係 Nora。今日期咧嚟到中山三鄉啊，去影翻一個湖城大景啊。點解咁講呢？因為呢個盤咧係坐落於我哋五桂山下嘅，咁啊擁有非常之豐富嘅一個天然生態即係天然生態嘅一個資源啦。咁啊係圍繞住我哋成個生態湖而起嘅。咁啊係呢個環境啦，同埋空氣質量係非常之唔錯嘅，冇錯啦，就係我身後呢個華發觀山水啦。咁呢個樓盤啦，咁係由我哋珠海國企華發去起嘅，係目前我哋中山三鄉最大嘅一個生態湖景樓盤啦，佔地咧有600畝㗎。咁啊，同埋咧可以睇翻我哋身後呢個巴士啦。咁啊，呢個巴士啦係華發佢合作嘅一個屋苑巴士，係可以直接翻到我哋香港市區㗎。咁啊，依家咧陸續都有人坐緊我哋嘅一個業主巴士去翻到我哋香港市區嘅。咁啊，講埋佢呢個湖城大景咧係有咩配套啦？咁我依家咧就嚟到我身後呢個我哋嘅一個1.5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街啦。咁啊，呢個商業街啦，之前未開業之前啦，我哋成個咁大嘅一個樓盤啦，係要去到3公里之外嘅一個1+1超市等或者其他市場上面去購買我哋嘅一個菜啊或者消費等等嘅。但係呢個商業街一起咗之後啦，一招商之後啦，雖然唔係話全部已經入住晒嘅，但係啦新鮮超市啦、按摩啦、洗頭啦、日常食飯嘅一個餐廳消費啦，全部都有埋晒㗎嚇。咁依家見到我哋好多小朋友喺我身後佢哋都係住咗我哋華發觀山水嘅住咗我哋華發觀山水嘅。咁可以問一問佢哋嘅一個居住體驗啦。嚟，小朋友，覺得住在這裡舒服嗎？舒服。真的嗎？真的。感覺這裡環境怎麼樣？很好。很好啊。你們在哪個學校讀書啊？南豐。就在這附近嗎？不是，南豐那邊。我們在三峽那邊。這樣子嗎？那是騎單車去還是怎麼樣？坐校車的。坐校車。我們騎單車到那個站以後，我們在那邊然後坐校車。好，謝謝你啊。嗱，見到呢度嘅一個生活氣息咧係非常之濃厚㗎嚇。咁我哋呢度啦，除咗我哋香港人選擇呢一個位置啦，好多本地嘅一個居民啦，三鄉嘅一個居民啦，都選咗我哋華發觀山水呢個樓盤啦。除咗佢嘅一個居住環境 OK 啦，有埋我哋自己一個商業配套啦，幼稚園都開埋業啦。但係唯一一個唔好嘅一個地方就係我哋對面一片咧，全部都係廠房但係如果可以接受到呢個環境嘅朋友們咧，都係睇翻我哋呢個擁有自然生態嘅一個華發觀山水究竟係咩環境呢？我哋一陣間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一睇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環境啦，同埋我哋在售嘅一個戶型。目前咧華發觀山水嘅一個均價啦，係可以講係成個三鄉啦價錢洼地嚟嘅。均價咧大概就係6500蚊左右1平方而且咧佢呢度嘅一個位置啦都係成個三鄉啦佔住比較中心嘅一個位置啦。OK， 冇問題，我哋上去睇睇先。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嚟華發觀山水嘅一個小區入邊噶啦。咁啱先咧就同大家講咗，我哋華發觀山水咧係一個生態大城嚟嘅。咁何謂之生態
生態大城呢，咁啊就俾展示一下俾大家睇一睇。咁啊睇翻我哋身後呢個1.5萬平方米嘅一個生態湖啦。咁啊，呢啲湖水係純天然嘅嚇，咁啊可以釣魚嘅。咁睇到我哋買咗呢度嘅業主啦，都喺前面嗰度釣魚。釣完魚之後咧，翻到屋企咧就可以加工噶啦。而且咧背靠我哋後邊呢個150畝嘅一個五桂山嚇，空氣質量係非常之好嘅。咁而且咧，我哋前面咧都有埋我哋半山別墅啊。咁呢個環境去居住嘅話，每一日咧同我哋嘅一個大自然去親密接觸咧，每一日推去呢啲窗咧去睇到呢啲綠色嘅嘢，對我哋自己有個身體啦同埋眼睛咧都非常之舒服㗎嚇。所以點解啲小朋友話呢度住得好舒服啊？就係因為每一日咧係身處咁樣嘅一個居住環境啦，心情都愉啲嚇。咁我哋依家咧去賣緊我哋身後呢一棟啦，我哋11棟嘅，咁在售嘅面積咧係93平方嘅一個3房啦，同埋我哋109平方嘅一個4房單位。望緊嘅景觀啦，就係我前邊呢一片生態湖，同埋我哋嘅一個半山別墅，同埋我哋嘅一個五桂山，非常之靚嚇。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就上去睇一睇個樣板間先。OK， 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我哋11棟嘅一個示範單位，係為我哋3樓嘅。咁最售嘅一個戶型咧就係94平方嘅一個3房單位，同埋我哋109嘅一個4房單位，2梯4伙㗎啊。咁首先就睇翻我身後呢個94平方嘅單位。咁01、02咧佢就係一模一樣嘅戶型，競漲戶型，但係樣板間咧就做喺我哋呢個01單位嘅。入到嚟睇一睇先，咁94平方佢係做咗3房㗎嚇。入到嚟呢度咧就做咗一排鞋櫃嘅。再入翻嚟咧我哋首先睇翻個景觀先。94平方咧係睇翻我哋成個別墅群，同埋我哋湖景啦，同埋半山別墅啦，同埋我哋五桂山嘅景觀係非常之靚嘅。一眼望出去啦，都係綠色嘅。咁對於我哋每一日起身要呼吸新鮮空氣嚇，係非常之好噶。咁入到嚟啦，帶大家睇一睇個廚房先。廚房都好緊要噶，你煮飯啦，肯定要較細大先夠你煮飯啊嘛，係咪先？咁成個 L 字形嘅廚房啦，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置啦，同埋我哋出邊啦，帶埋個露台仔噶。咁如果你到時想要將前面個景觀露台封咗之後咧，呢個生活露台就要留翻嚟晾衫啦。咁餐廳個位置啦，就可以延長啲去做到6人嘅一個餐台位置。睇翻個房間先，入邊啦，我哋就做咗3間房嘅。咁呢一間房啦，就係3邊落床位啦，去睇翻我哋別墅景觀嘅。咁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喺呢個位置嚇。同埋咧，我哋嘅一個兒童房兒童房嘅位置啦，都係贈送咗一半嘅面積嚇，利用翻我哋榻榻米啦，去做翻個床嘅一個位置啦。OK， 就入翻嚟睇翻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個廁所啦，可以講係比較大啲嘅，咁非常之舒服。到頂嘅衣櫃啦，同埋我哋3邊落床位啦。呢個床啦就有1.8米嘅，咁可以睇翻我哋擺咗1.8米嘅床啦，都非常之大。睇翻出邊個景觀係別墅同埋我哋湖景嘅。咁呢一套單位咧總價咧就係61萬就可以攞低啦。無坯唔帶精裝修嘅。如果想要帶精裝修嘅朋友們，可以揀翻我哋精裝修嘅一個單位啦。咁價錢啦就係加多1000蚊1平方嘅。就可以選擇翻我哋大精裝修嘅單位啦。接下嚟咧，我哋睇埋108嘅一個戶型啦。兩邊都係一樣噶。咁我哋入嚟睇一睇呢一套先。咁108嘅一個單位啦，入到嚟呢個空間啦，就隨意改造啦。你睇翻你想做啲乜嘢都可以嘅。咁
咁啊，108嘅一個戶型咧，我哋就做咗一個收樓標準，即係裝修好嘅一個嘅樣板間俾大家睇一睇。入到嚟咧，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間房嘅，做咗一間房，同埋咧呢一排咧就可以做一個定制嘅衣櫃啦，收納空間就非常之多噶啦。咁108嘅一個戶型咧，我哋就做咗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咁睇翻我哋呢個主露台啦，佢望出去係我哋成個生態湖非常之大非常之靚而且啱啱好依家6點零鐘有埋日落㗎。而且咧，我哋呢個觀景露台咧係有6.8米長㗎，6.8米長㗎，非常之舒服。再睇埋我哋另外一個景觀露台啦。咁我哋另外一個露台啦，係望住我哋嘅一個園林嘅。咁可以睇翻我哋後邊呢個園林啦，都做得非常之靚，都好舒服。而且咧，仲可以望埋我哋嘅一個5櫃3廈。咁下邊啦，我哋就做咗一個兒童樂園啦，都可以睇得到嘅。OK， 接下來咧，我哋睇個廚房先。預留咗雙開門嘅冰箱位置啦，洗啦、切啦、炒啦等等，非常之齊全。咁 OK， 接下來睇下房間先。因為入門口咧，我哋就睇咗一間房嘅，咁入到嚟呢一邊咧就有3間房嘅。咁呢一邊嘅房間咧係連埋我哋嘅一個露台啦，係可以行出去我哋嘅一個露台去睇晒我哋成個湖景嘅。咁呢一邊洗手間嘅位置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嘅，帶埋個飄窗位。咁呢個位置咧，兒童房啦。係揼咗我哋飄窗位啦，去做翻一個定制嘅一個床啦，空間就會大咗好多嘅。咁再入翻嚟我哋嘅一個套房啦，套房嘅一個設計啦，呢一邊咧就做咗一個兩邊嘅一個定制嘅衣櫃啦，同埋我哋入邊套廁嘅一個空間都非常之大嘅。咁可以睇翻我哋109嘅一個戶型咧，做到4房俾你，實用都非常之高，而且咧主人房嘅一個景觀啦，係望晒我哋成個湖景㗎。呢個飄窗位唔揼嘅情況下啦，你鋪上榻榻米啦，喺呢個位置就非常之舒服㗎啦。咁呢一套單位啦，如果你係揀翻我哋嘅一個毛坯嘅話，總價咧大概就70萬可以攞低噶啦，咁呢個位置咧首付咧就1.5成嘅，而且咧有埋留巴車去翻到屋苑。講真，如果你考慮翻自己攞嚟住啦，退休生活啦，中意呢啲大即係生態環境、自然環境嘅朋友們咧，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同時咧，你都要接受咗。佢嘅一個配套啦，係唔夠完善嘅，需要時間去慢慢去完善呢啲生活配套。如果你去接受到嘅，同埋咧佢出邊嘅一個廠面啦，就唔係好美觀啦。但係入到自己屋苑啦，就係一個好靚嘅一個小區啦。如果你 OK 嘅話，咁呢個單位啦係性價比係真係好高嘅，因為咧。佢6000零蚊嘅一個均價啦，係可以講係成個三鄉嚟講樓盤最大、價錢最平嘅一個位置啦。如果你考慮投資嘅話，呢個位置咧就發展嘅一個時間長度咧，就需要好長嘅一個時間，就唔係好適合投資啦。但係如果你買嚟自己住嘅剛需嘅，咁係可以考慮呢度嘅。OK， 咁如果你有興趣呢個樓盤嘅話，可以加我微信啦，或者 WhatsApp 我啦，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咁我哋不定時咧都會有留巴車咧，同埋我哋7人商務車喺香港出發過嚟呢邊睇樓嘅。有想過嚟睇樓嘅朋友們咧，就可以 WhatsApp 我啦。咁我哋幫你報名，全程免費㗎。
咁啊，記得訂閱我喎，我哋下一期再見啦，拜拜。